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蠔油牛肉，哇！呢個餸咧喺街咧已經係好少見到，同埋好少有人會做噶啦。即係點賣咧嚇？太簡單啦，實在。反而咧喺屋企咧就多咗人做喎。嗱，今日咧就同大家試下做呢一個蠔油牛肉，因為咧好簡單嘅啫。OK，let's go。做呢一個蠔油牛肉咧，我哋究竟用邊一 part 嘅牛咧？我哋今次咧就係用咗牛冧肉嘅。Boom！ 嗱，咁呢一度咧肥膏唔係太多，肉咧較為重嘅呢一個肉味，咁啊所以咧我哋就用呢一個啦。我哋中意咧呢個蠔油牛肉咧啖啖肉啊嚇。OK， 好，咁啊呢一個咧我喺街市買嘅，咁我已經放咗落去呢一個冰格度雪咗陣啦，咁啊易切啲嘅。咁我哋點樣切咧？嗱，你見到呢一度咧嗰啲坑紋係咁樣噶嘛？咁我哋點樣切咧？我哋就要咁樣切啦。OK， 好啦，開始大嚿咯喎。咁我哋點樣咧？我哋切一半先啦，跟住繼續。嗱，其實咧你去到最後咧，假如你覺得哇咁細塊邊度得啊？嗱，唔緊要，你咧照切，但係唔好去到尾，跟住咧切第二片，呢一個去到尾，咁咧塊牛肉咧就好似本書咁樣大塊咗噶啦，突然間 OK， 呢啲冇辦法啦。喺屋企食我哋就冇乜問題啦，但係如果你出邊食咧，嗰嚿牛咧，其實臨切之前成嚿已經要裁一裁佢整靚啲噶啦。不過都係嗰句，屋企食唔好嘥嘢，冇所謂。跟住咧，我哋要醃牛肉噶咯噃，醃牛肉攞個兜擺翻牛肉先，跟住醃牛肉嘅料啦，落啲鹽先，跟住落少少酒，好生抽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落雞蛋咯喎，唔好落晒先。好，跟住加少少水。嗱，我哋咧要將嗰個水分咧撈翻落嗰啲肉嗰度，咁你要不停咁樣撈啦。好，然後咧木薯粉，撈勻勻佢啦。好，最後落啲油啦。我揀咗粟米油嘅。好，包住保鮮紙放翻落雪櫃醃佢哋1小時。OK， 1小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翻出嚟煮嘅啦。好啦，等肉醃嘅嗰1個鐘頭，你有咩做咧？你可以磨下啲蒜蓉啦，跟住磨少少薑蓉啦，然後咧我哋要切啲乾葱嘅。乾葱咧我哋就想要一塊一塊喎，咁於是乎咧，你切多咗一半之後咧，你就有個定啦喺度，咁你咧要好似洋葱咁樣咧切走嗰個定，就係咁樣啦。然後你1個鐘啊嘛，慢慢逐塊逐塊咁樣揭開佢，其實都好快嘅啫，就係咁咯。好啦，去開工啦。好啦，咁啲牛肉咧已經醃好咗咯噃，臨煮之前嘅20分鐘咧，你攞出嚟攤一攤佢，咁咧先至好攞去煮啊嚇。嗱，咁其實咧喺等嗰個鑊熱緊嘅時候咧，我又講少少啦。醃呢個牛肉咧，我哋頭先用咗蛋漿啦，其實蛋漿咧可以將啲牛肉鬆化嘅。當然有其他嘅方法就係用梳打粉啊。不過當2個方法都 OK 嘅時候咧，我哋梗係用一個對身體好啲嘅方法啦，就係用呢一個蛋液去做啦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等個鑊已經咧燒到熱晒啦。其實咧我哋要真係中大火去做呢件事啊，真係出晒煙咧先至可以落啲牛肉㗎嚇。跟住咧我哋就首先落啲油，落多少少，開一開個抽氣扇先，跟住再撈少少啲牛肉，然後可以放落去啦。輕輕炒鬆佢啊！繼續用呢一個中大火嘅。嗱，擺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好喐佢，等佢咧喺度煎一陣先。出邊咧嗰啲蠔牛肉點解咁好食咧？就因為咧佢哋直情係走油，其實基本上咧就係攞啲牛肉去炸咗一次㗎嚇，所以咪咁滑咁好味咯。咁啊，你屋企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咧用一個熱啲嘅鑊，多啲咁多油，咁樣咧俾佢煎一煎咧，我都覺得夠撐㗎啦。好，反一反啲牛肉，哇，靚啊！唔好煮到佢熟透，80%到就 OK 㗎啦。跟住咧熄火，擺佢落個兜度先，洗個鑊，繼續煮啦噃。洗乾淨咗個鑊，我哋而家咧燒紅翻佢先。
用呢一個中大火啦。好啦，開始出煙啦喎，又落啲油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爆咗啲乾葱先。好啦，爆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就落我哋嘅薑蓉啦，跟住咧蒜蓉都係輕輕爆一爆嘅啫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落我哋嘅雞湯啦。而家我哋係做個汁嘅嚇，跟住砂糖、老抽、蠔油。大概咧，我煮3至到4分鐘到啦嚇，咁啊等佢煮滾咗，收一收水，咁就可以煮嗰啲牛肉噶啦噃。好啦，4分鐘之後咧，哇啲汁咧正啦，已經結咗好多咯噃。跟住我哋開翻個大火啦，中大火啦嚇，咁然後我哋可以放翻啲牛肉落去啦，撈勻搞掂，食得。簡簡單單又一餐食嘢啦喂！哇正啊 ，OK， 哇整呢嚿啊，多啲葱，飲啲汁，好味，正！我覺得咧呢一個餸碗飯，因為有汁又有肉，嗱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咧，你可以加啲青椒啊、紅椒啊，即係加少少蔬菜落去啊，咁樣咧，其實我覺得基本上可以係個碟頭飯嘅，不妨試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食嘢。